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埔人龍灣分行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雍怡雅苑睇一個實用面積2160尺嘅賣盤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入屋睇下。好，一入屋都係一個大廳啦。然後呢度呢，就係會有自己嘅落一層嘅小花園。上半層呢，就係一個小偏廳，小偏廳呢，就會有一個廁所，然後呢，就係廚房啦。可以放到2個雪櫃㗎，然後呢，就係工人姐姐房啦。工人姐姐房自己都本身有個洗手間嘅。跟住上到嚟2樓，呢度都有個廳嘅。好，跟住呢度就有個 store room。然後呢，就有一個套房，其實套房之餘呢，呢一層呢仲有一個浴室嘅。咁轉個身呢邊呢，仲有一間房嘅。上到嚟3樓都係一個非常之大、非常之闊落嘅主人套房啦，一樣係有露台可以出去。呢邊就係一個另外一邊嘅衣帽間嘅位置，然後就係洗手間，一樣都係有企缸同埋有浴缸嘅。咁上到嚟天台，天氣都係陰晴不定啊！上嚟望下呢個景色，呢度都會望到泳池嘅，濕濕地啦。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。